個價錢就係已經同 Rolls-Royce 嘅 Silver Spirit Two 係已經好接近㗎啦。係啊，冇錯。誒係喎，你揸過喎500。係啊，即係我揸過，梗係啦，唔係我擁有過啦，因為我以前個老細有架140嘅500啊嘛。係啊，我經常做司機噶嘛。坐得低啲嘅，重心低啲，真係有好大好處嘅。我係講緊 over 200公里喎時速。好多時候傾到咁上下，我真係好想講，老細我暈啊！原裝唔係咁響嘅，應該冇原裝 S Class 係咁響尾後嘅。閂細啲個風聲。桑達咁嘅聲。係咯，因為呢位借車嘅朋友其實就換咗個死喉嘅，應該都係老化啲問題啦，所以而家好跑車啊，慢速嘅時候。哇！呢架 W140 S Class，咁啊鼎鼎大名啦。除咗因為下樹之外，阿 Benz 男係嘛？係啦。其實一路都好出名嘅呢架車。哇！曾幾何時啊，成街都係㗎喎。成街都係。即係香港嘅有錢人啦，係差唔多人都有一部咁就。情況等於早期嘅阿巴，係嘛？有錢人就要有一部㗎。係啦。咁但係其實呢架車係全世界都出名嘅，因為啲政要啊、明星啊都有嘅，一定有嘅。戴安娜王妃大家都記得啦。但係呢款咧，點解我哋今次咁有興趣試咧？就係佢係600 SEL，冇錯，就係 V12引擎。係啊，香港有賣過嘅，咁但係就街好少見。因為我查翻啲資料咧，都200近30萬定50萬嘅當年90年代初，個價錢就係已經同 Rolls-Royce 嘅 Silver Spirit Two 係已經好接近㗎啦。係啊，冇錯。由於佢有320啊，有500啊，係啊，咁所以咧，咁嗰啲大老細就要諗咯喎，你個樣差唔多啫喎，係嘛？唔睇個車尾都唔知道你係其實係嘅600喎，咁所以咧就真係買600嗰啲有心人咧就唔係咁多，反而係500係好好賣嘅，320啊亦都係好好賣。但係其實呢一副嘅 V12咧並唔係德國戰後嘅民用車嘅 V12 第一部嚟嘅，唔係真正嘅第一部咧，其實係寶馬，就係750 IL，你一定記得啦，就係 E32嗰代嘅寶馬，係突然間有咗呢一部 V12之後咧，傳聞啊個故事係咁嘅，原本 Mercedes 嗰邊已經計劃好80年代中開始要設計 W140嘅，咁但係突然間寶馬推出咗呢個750，真係激到啤啤聲，講大佬一定係 Daimler-Benz 係大佬嚟噶嘛，大佬點可能係佢哋 number one 咧？仲要係戰後第一副嘅 V12引擎喎，咁所以佢延遲咗 W140嘅開發時間嘅，即係推出時間，真係做咗呢副 M120嘅 V12引擎啦。咁呢副 M120嘅引擎其實係2副直六擠埋一齊嘅，做咗出嚟之後咧，性能上已經超過400匹噶啦，而當其時嘅750其實大概係300幾匹到啦，都幾先進嘅。最特別嘅地方就係用 Alu Steel， 其實就係 aluminium 同埋 silicon 合金嘅 cylinder， 佢唔係一個獨立嘅 cylinder， 從來基本上冇絲筒喎呢個。又係冇絲筒，咁高科技？成個鋁合金嘅 block，但係佢喺鑄個 block 嘅時候咧，佢就喺嗰個絲筒嗰個圓形嘅位裏邊咧，喺嗰度冇嗰度啊，就放咗好多 silicon 落去。嗰啲用咗個濾水一冚過嚟嘅時候咧，將嗰啲 silicon 咧就混合咗喺嗰個絲筒個位。然之後佢就加工完之後咧，啱晒尺寸咧，就用啲化學嘅方法咧，就將嗰陣鋁輕輕將佢食咗少少，凹咗落去啲咁多，咁就夠藏油就得啦。即係同我哋普通鑄鐵中鋼你去做個行磨咧，佢係唔一樣嘅。雖然大家嘅目的都係要整粒少少要嚟藏機油，係啊，佢就用 chemical 嘅方法咧去食咗嗰種 aluminium， 就令到嗰個 silicon 高過 aluminium 咧，咁啊可以藏到啲油咯。呢一種 Alu Steel咧，德國人好中意嘅，但係所謂中意咧，唔係架車都用嘅。保時捷就好多車係都用嘅，其他咧就好似Audi 啊、寶馬、Benz 佢就會喺啲最頂級型號嗰個 engine 咧，佢先至用呢個方法去做個絲筒。食咗落去嘅空間咪其實係好細好細喎。講緊係幾十個米群嘅，即係你嗰陣油鑊有幾多啫，就係幾多咯。觀眾咧未必想像得到係點樣，其實好簡單啊！你諗下，你有金沙朱古力你就明。
金沙朱古力咧，個朱古力裏邊有好多 nuts 嘅。你舐下個朱古力，舐到啲朱古力溶溶地咧，啲 nuts 露咗出嚟。係啊，就 exactly 就咁樣啦。咁但係咧，其實嗰啲 silicon 咧，嗰啲粒粒咧，係好硬嘅。即係如果你純粹將嗰粒 silicon 去同普通嘅 cast iron 去比較咧，其實佢仲硬過 cast iron 少少。咁所以如果你要做呢個方法嘅話咧，你就要喺個 piston 嗰邊咧。你要電導一啲嘢落去，令到 piston 面硬啲，如果唔係就俾佢刮花噶啦。哇！仲要刮花，有啲刮硬到咁樣。又係嘅，因為呢一副引擎又真係鼎鼎大名嘅，因為 M120生產週期係真係91至到99年，就係呢一部車啦，呢個年份噶啦。跟住落去嘅 V12當然都有用喺 S Class 啦，但係已經另一部 engine 啦，就係3活版嘅。Twin Spark 嘅 V12仲要唔係6000cc 噶啦，5800定5700咁上下噶啦，所以係兩件事嚟噶啦。咁而呢部引擎咧，亦都有用喺最出名嘅，當然係 Pagani Zonda 啦。冇錯啦。AMG 亦都係用呢副再攞大啦。咁有啲改裝廠話呢部引擎就算唔攞大，即係唔增加個容積，都可以 tune 到過千匹嘅。係啊，呢個就係點解用呢一種方法去做個 cylinder 嗰個威力所在。因為當你所謂好大馬力嘅時候，就係泵多啲油啊，泵多啲氣落去啦，等佢燃燒嗰個能量多啲啫嘛。係啊，如果你係用一個鋁合金嘅 block 跟住藏個 cast iron 絲筒落去咧，嗰啲熱係走唔切嘅。係，佢根本上而家就係冇咗嗰個溫度嘅屏障啊！你嗰啲熱能咧，就算你泵幾多入去咧，你做完動力之後，剩低嗰啲餘熱咧，佢唰一聲同你攞走咗啊嘛！所以你再大馬力，佢都可以頂得住咯。即係唔怪得咧，當其時 Benz 廠咧都用呢副計擠落佢哋嗰啲賽車嗰度。一定大家知嘅 CLK GTR 就用呢副計嘅，當然唔係 exactly 一模，但係個 base 係一樣嘅。咁有咗呢副計之後 ，CLK GTR 真係贏翻寶馬，真係吹佢唔脹。既然講到咁勁啊，踩兩句嚟聽下咧，阿龍生好吝嗇啊，雖然好舒服情況之下咧，好啊，可以睇下佢個力量係點樣咧。V12機器咧，真係好似嗰啲螺旋槳人嗰啲飛機咁樣。係啊，佢嗰種力量咧係好啱呢架車嘅個性嘅，腳步急少少，但係隨隨而嚟。跟住越嚟越大力，聲音亦都越嚟越響。係啊，你大家聽到嘅後期嗰啲係應該係引擎聲嚟㗎啦，開始就唔係死氣喉嘅聲嚟嘅。反而同另外一款亦都係好個數量好多㗎啦，就500啦。係啊，個個性係完全唔一樣。係喎，你揸過喎500。係啊，即係我揸過，梗係啦，唔係我擁有過啦，因為我以前個老細有架140嘅500啊嘛。係啊，我經常做 CK 㗎嘛。老實講，其實兩架感覺咧，喺慢車嘅時候咧，都係覺得係好重嘅。起步咧，你都係要踩深啲嘅。係，佢又特登設計到個油門鬼咁重啦。係啊。好啦，咁啊，但係當架車喐咗之後咧，你又唔好覺得佢一定成日都要搏晒命咁樣個爭眉怒目個谷度行，唔係喎。你踩到100公里咁樣，經常用嘅高速公路啦，佢就係千零轉啊，2000轉樓下啊。咁而 V8咧，佢有個特別嘅地方就係佢有個不均勻點火啊嘛。係啊，有啲轟隆咁樣嘅聲咯。啊，就算慢車快車都有會有嘅嚇。有時甚至乎覺得嗰種低頻嘅麒麟焗籠咧，我自己個人啊，我覺得我唔係好中意嘅。Too much啊！係啦，你反而踩翻快少少部 engine 咧，佢呢一種咁樣嘅聲咧，又會變得個頻率高啲咧，個人個腦咧就好似冇咁暈嘅喎。哦，OK。啊，所以係唔係都伸住兩腳啦？佢係夠力嘅。佢好中意上去最高個波，然之後千零轉同佢做嘢。係啊，但係我就唔係咁中意啦。所以個車速低少少，我自己拍低一個波，等個 engine 行翻快少少，唔使我入油啊嘛，唔使。我就覺得反而舒服啲。但係呢架好似冇呢種嘢喎。哎呀 ，V12啊，始終即係 V10。直六呢個 smooth 㗎啦，兩個直六加埋一齊。兩個直六加埋一齊。你聽到佢改咗頭喉之後有個喉聲啦，但係個喉聲咧都唔會話麒麟焗籠。係啊係啊。都係暢順嘅，同埋咧佢個轉速係可以高啲，係啊！頭先我哋踩到去5000轉到係，都仲有喎，把聲係亢奮嘅有少少。嗱，我從來冇接觸過Benz 呢個年代嘅 V12引擎嘅，咁我係覺得哇，佢唔係嗰種大肥佬牙渣渣，又有氣有力係嘛？係啊，佢真係可以跑得快嘅喎。
佢始終都有2.2噸咁上下重量，嗯你捱過咗個車識喐咧，佢就嚟料噶啦。同埋而家你睇翻咧，佢係4前速波箱嚟啫嘛，呢個早期啊，我真係唔投訴喎呢個波箱，因為佢夠力啊，啲個 engine 你唔轉咪唔轉咯，engine 俾到力個轆，咁你個波箱咪唔使做嘢咯。你起步嗰剎那就知道，其實佢都有好多工作交俾個 torque converter。係，輕輕俾有個 engine 一上咧，呢架車唔喐嘅，係咪未放手掣啊嘛？係其實就係啱啱嗰個 torque converter 咧開始接受到你嘅動力啦，你感覺到個車好似微微開始想喐嘅時候，你就一腳踩落去啦，咁就可以幫你好勇猛咁起步啊！但係講翻轉頭啦，當其時呢架車賣緊200萬宗，係真係幾貴嘅。不過90年代初亦都係香港經濟相當好嘅時候。係啊，你入公司數啫嘛，有乜所謂嗬？你唔使咗佢都要交稅㗎啦。係咯，唔係講緊600 SEL 啦，咁但係呢一代嘅 W140 200萬起跳都差唔多要㗎啦，一定。除咗320，好似320平少少。你老闆買嗰架點都要2嚿㗎。咁但係你又睇翻轉頭，佢又真係俾翻我啲嘢嚟㗎喎。當其時好多創新嘢㗎喎佢。同埋好多 user friendly 嘢嘅喎，仲要係你其他車係冇出現過嘅喎。嗱，包括就係呢個電動嘅倒後鏡啦。而家新嘅車都冇喎，電車都冇喎。其實有個原因嘅，點解用電動？因為佢跟埋 memory 嘅。哦，OK。咁你唔同司機揸，我覺得最大嘅意義就係跟埋個人。係啦，跟埋個人嘅。老實講，呢個即係好少教嘅。舉手啊，觸及㗎啦嘛。你唔同兩個側鏡咁麻煩啊嘛。係啊。所以我一手揦落去喐咪仲快。但係你話有呢個記憶功能咁就有意思喎，因為有時大公司幾架車幾個司機，個 combination 可能好複雜嘅。係啊。咁我就教啱咗之後，我一坐上去就即刻揾翻自己嘅位咁樣。係啊，雙層玻璃啊，當其時係第一次用嘅喺車嗰度。雙層玻璃唔係首次出現喺全世界上，但係用喺車啲咁極端嘅環境咧係難搞啲嘅。廠方真係做過好多測試，去過唔同嘅 altitude 嘅地方氣温去睇下個變化係點樣嘅。有咗雙層玻璃就好似而家咁咯。整到咁樣咯，係啊！而家就好 cheap 啦，架車都有雙層玻璃嘅。而家個雙層玻璃甚至乎咧，佢可以做到你唔知嘅雙層玻璃添。係啊，即係嗰個年代雙層玻璃有條大黑邊喺度啊嘛。係啊，身份嘅象徵啊！喂，仲有喎，4驅嘅冷氣喎。我同你一個，後邊2個。哇！咁呢個必然，因為俾錢嗰個坐後邊嘅。係仲有好多好細微嘅嘢嘅，包括行李箱撳粒的，車牌上面有個把手伸出嚟嘅，又係好好用嘅呢個其實。更加唔好講佢有電鎖門啦。又係好似係首次出現嘅。當其時係首次出現嘅。係啊，其實佢用真空㗎。即係好似個 W123咁樣。係啊，大家未睇我哋 W123就睇翻啦。其實佢用真空呢一個伎倆係用好多年㗎啦。個真空鼓個 reservoir 好似係喺你個座位下邊嘅。大家叫電索啫，佢唔一定係行電嘅。咁當然仲有好多其他新嘅科技啦。而呢啲科技唔係啲 fancy 嘢嚟㗎。係有意思嘅嘢嚟，難怪呢架車出現嘅時候係氹到咁多老闆啊！即係呢啲設備 Rolls-Royce 都冇喎，Rolls-Royce 有好靚嘅做工，我知啊，但係其實佢都唔差嘅。呢啲皮而家30年車啦，呢架原裝嘅喎，好靚嘅喎。呢啲木又真係真木嚟嘅，唔係假木嚟嘅喎。仲有遙控車匙、遙控開鎖，好高科技喎嗰陣時，大家而家習以為常啫。當其時係好高科技。我哋揸嗰啲124仲要用鎖匙開噶嘛，仲有一樣好特別嘅，就係仲記唔記得我2支棍啊車尾，泊車有2支棍。我後生嗰時睇我2支棍做乜㗎？原來係真係方便泊車嘅，揾嚟對位嘅，仲以為有啲乜嘢，有咩雷達啊之類好高科技。但係我覺得好得意咯，嗰種感覺。呢啲我哋幾廿年嚟，呢啲師傅都識得用啊。係啊，不過佢係固定式嘅啫嘛。因為架車本身真係長㗎，呢個係 SEL，SE 就係應該就係德文嘅 Super Fuel Injection 咁嘅意思嘅。因為 E 你上次都講過啦，就係 Fuel Injection 㗎嘛。佢有 S 就係 Super 嘅。咁點解 Super 咧？因為呢架嘢行 Sequential Fuel Injection 㗎嘛。即係前後分2級嘅 Fuel Injection 嚟嘅。咁 L 就係長陣咯，長少少咯。呢架所以係比起 SE 呢個版本係多咗10 cm 嘅腿部空間嘅後座，但係香港好似賣都係賣 SEL 多喎。係嘅，其實我唔知係咪睇慣咗咧，我覺得係嗰個比例好似靚啲咁樣。都係嘅。
唔係好覺有 SE 添啊香港。但係你話將個 E-Class 整到 L 咧，即係只有國內先有，香港冇嘅。係啊係。嗰個比例就麻麻地。係啊，就好似破咗啊嘛。到後期嘅版本咧，直頭 S-Class 係有埋衛星導航。90年代喎，90年代中喎，衛星導航喎，語音控制，即係好 up to date 嘅嘢嚟嘅已經。豪車天花板嚟㗎啦，你諗得到一定係。或者當時阿 Available 嘅新技術，佢就即刻放咗。係啊，係天花板嚟嘅呢架。如果你話 Rolls-Royce 都係豪車嘅天花板，佢係一種 social status 嘅天花板。咁呢架就係真係汽車工程科技嘅天花板嚟嘅一個 showcase。係啊，一個 showcase 嚟嘅。所以佢一出寶馬7係 E32嗰個，又即刻俾佢比下去，一出嚟就賣得好緊要嘅。喂，但係有一個關鍵嘅。好唔好坐先？好坐啊！不過我就好怕坐啊，老實講。係啊，我聽你講過呢個故事嘅，不如你拍埋一邊，今次你坐後邊，我同你繼續傾啊，我揸。哇，龍 Sir， 原來仲有電動軚盤嘅喎。哇！呢個坐墊調校嘅方式係大髀長定短都 OK 喎，有分前後升高。所以其他車廠好易做嘅，即係睇住賓士有啲咩嘢，咁佢咪照抄嗰種。不過話時話啦，龍 Sir，點解你坐喺呢邊嘅？哦，你點解唔坐我邊啊？你老闆嚟㗎喎。係，我以前個老闆坐呢邊啊嘛，咁梗係坐呢邊啦。係。你話你都即係坐過同揸過 W140唔少次啦，比較兩部車嘅 ride quality。你當其時坐一架500 SEL， 好似係氣膽喎。係。嗱，呢部唔係氣膽，呢係早期版嚟嘅，90年代初嘅車嚟嘅，即係鋼彈簧、鐵彈簧嚟嘅。當然係有分別嘅，氣膽唔使講啦，真係舒服到好似坐飛氈咁樣啦。但係呢一架金屬彈簧咧，我又冇唔舒服嘅感覺，我覺得 OK 喎。即係雖然我明顯地感覺到佢係金屬彈簧工作啊，有跳動啊。但係可能個 wheelbase 夠長啦，架車又夠重啦。係啊。即係我唔覺得唔舒服咯，真係冇乜分別喎。即係你係過啲好爛嘅或者好突嘅泵位咧，你先至覺得有少少跳動嘅感覺咯。但係我記得咧，氣膽咧應該係 S-Class 首先用嘅，但係早年嘅氣膽真係幾多時喎都。係啊，成日要整啊。係啊，每次整都幾大鑊嘅喎，對費用幾大鑊嘅喎。我諗大家如果喺街真係有幸見過死咗氣膽嘅車咧，佢真係趴咗喺地下。咪諗起令人諗起60年代啲磨地雞。係啊，嗱我自己坐咧，我係覺得首先後座係好舒服嘅。嗰種嘅舒服法咧，就算同而家嘅車相比咧，我都覺得佢係屬於頂級嗰種舒服嚟嘅。只不過可能而家嘅車嘅坐姿會比你更加個腳位再垂直啲，即係個坐姿再高翻少少。但係如果真係長途坐，我覺得呢類車係會坐得容易入睡啲嘅。呢樣嘢你講到個重點嘅就係德國車咧，就唔單止 Benz，寶馬更甚添，因為要設計嘅車係開好快，所以咧佢個座位咧係會低啲嘅。係，同埋咧佢又想注重下操控咧，佢唔會用盡個 wheelbase，佢會將張凳咧輕輕坐翻前少少。係啊，所以你見到其實普通版嘅 S-Class 140咧 W140咧。佢嗰個 wheelbase 都超過3.1嘅，咁但係點解咁長仲要做個加長版咧？就係因為佢張凳佢冇用盡個 wheelbase 啊嘛。因為佢係要將個車個重心做得集中啲。呢個係德國人做車嘅，你話佢環顧又好，你話佢係執著又好啦嚇，佢就係咁樣嘅。佢唔會話咧係唔係都俾個大嘅 legroom 俾你嚇，即係放棄嗰個車嗰個操控性，佢唔會嘅。到你真係有需要嘅時候咧，你買加長版啦。我自己都好有經驗，因為我喺德國試咁多次車，呢一類嘅車我都試唔少嘅。坐得低啲嘅，重心低啲，真係有好大好處嘅。我係講緊 over 200公里喎時速，咁一路揸一段時間喎。雖然德國 Autobahn 啲彎係真係幾合理地大彎嚟嘅大部分，咁但係你都係要坐得低，係個人先坐得舒服嘅。你覺唔覺坐起上嚟嗰仲有少少124嗰啲影子嘅，介乎124同佢之前嗰部嘅影子嘅座位嗰啲腍度咧，呢部係又係偏腍嘅喎。特別係後座啊，我覺得後座係
冧過前座添喎。係冧㗎，好舒服㗎。不過你一講起呢架車咧，儘管佢係好舒服啦，其實我就諗起一啲即係我自己都好怕嘅回憶。其實我好怕坐呢個位，因為你老闆喺度啊。冇錯啦。因為我點會坐呢個位咧？肯定係長途車啊，可能要坐去廣西啊，咁啊佢坐呢邊，我坐呢邊。係。咁你知老細同你講嘢，對眼梗係望住對方啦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啱。咁先尊重啊。咁但係架車開得快喎，咁我望住佢嘅時候咧，佢身後邊嗰個風景咧向後退噶嘛，係啊，霎咁啊！好多時候傾到咁上下，我真係好想講，老細我好暈啊！但係會唔會係個司機揸得唔好啊？嗰個司機都係比較彪悍嘅，彪悍式啊！個腳頭都唔係好溫柔嗰種啦。所以後來咧，咁我次次都話：啊，你去廣西啊？即係我哋廣西有間廠，廣西人一齊啊！我話唔好啦，我唔係同你一齊翻啊！各有各揸過去啦。啊，通常我真係感覺到啦，即係你頭先講嗰個起完步之後，其實你感覺唔到佢有咁重嘅重量。係啊，個車喐就得㗎啦。係啦，你每次踩好似而家咁。係啊，等緊，其實係個 torque converter 做緊嘢。係啦。啊，冇波箱冇喐到嘅，但係個速度都係升緊上去嘅，其實。係。啊，輕輕地腳就得㗎啦。換轉係而家現代人揸呢架車咧，就可能覺得點解咁快嘅？我俾咗油㗎咯，點解係完全唔同揸法嘅？係咯，而家嗰啲就即係 direct injection turbo 啊，跟住嗰個波箱有好多級啊。係。and then 咧嗰個波箱咧就會隨住你嗰個速度咧係不斷咁樣，哦，你又慢翻啲，佢就同你跳落個低波度，即係成日都係咁樣。而家啲車係啊，以前嘅車唔係咁樣。以前嘅車咧，你就譬如呢架得4個波嘅啫，但係你兩夠晒大，係冇問題嘅。你波數少咧，你最多咧就起步嗰下嘥啲油啫嘛。係。咁但係咧，你架車喐咗之後咧，架車好重慣性噶嘛，2噸幾噶嘛。你收咗油，佢同你跳上去高波度咧，不斷向前流咧。你如果識得揸嘅話咧，就喺嗰啲位嗰度同你慳翻油。慳翻啲油啊！嗱，所以如果你係識得用呢個波箱，你同前車唔好咁貼嘅距離，睇通啲，有啲預見性嘅話咧，其實呢啲車亦都唔會話好唔舒服啊，亦都唔會話好嘥油嘅。呢個就要睇個司機，要考個司機嘅功夫啦。同埋每次減速，個車身係冇頓挫噶嘛。係啊，佢咁重。佢又重啦，跟住你其實佢個波箱又會靜止個狀態咁樣。係啊，佢唔會多咗一個騷擾俾你嘅。你單純用 brake 去控制啦。其實所以司機揸得好係可以揸得好定嘅呢架。老實你估我繼續咁揸落去，你會唔會瞓得着咧？都會嘅，因為而家我自己講錯咗。老闆唔喺度，舒服好多嚟嘅。其實呢架車真係好難得，因為香港真係好少 SEL 嘅 S68嘅。呢位朋友亦都係喺外邊買翻嚟嘅，就唔係香港車嚟嘅，仲要係個狀態幾好添啊！當然有啲嘢仲要執嘅，另外就係佢加咗套日本嘅包圍，望落去又即刻好醒神嘅成個感覺，仲有鼎鼎大名嘅 AMG Link 啦，所以成架車係好後生嘅 S Class， 好難得。咁希望我哋有機會再試下啲我哋當年基本上冇乜機會接觸到嘅車啦，包括好似呢一架咁嘅 S68 SEL。咁就今次我哋試車差唔多。龍 Sir 你咪瞓咗喂，龍 Sir。其實咧香港係好多呢啲車嘅，即係當年。咁當年咁多啲車，而家去晒邊度咧？其實你可以好平咁買一架翻嚟咯。係。有好多直情係即係放棄咗啦，唔要啦。係啊。咁所以如果我哋喺港產片裏邊咧，成日都見到呢啲車嘅蹤影。不過凡係見到呢啲車嘅蹤影就係撞㗎啦嘛。係啦，冇錯，一陣間就唔撞。其實而家呢架 S68 V12，外國都仲有啲二手盤嘅，即係你話貴，其實唔貴嘅，即係10零萬啦。當然你要預咗，即係有啲嘢要執咯。香港嘅有錢係貴得太過得人驚，所以先至冇人玩嘅。其實呢啲車本身係個 build quality 係冇得頂嘅，非常好，真係嘅，真係非常好。冇辦法啊，龍 Sir，我哋係世一嚟㗎，有價。好啦，今日我哋試車就到此為止啦，記得 subscribe 我哋 YouTube channel 啦，仲有 Facebook、IG 啦。可以嘅話咧，可以參加我哋嘅會員啦，好多活動啊。好啦，拜拜。